大家好，今日呢個真係好開心啦！咁就點解呢？咁就因為我掃咗好多貨啦，今日係啦。咁呢，我第一個去嘅店呢就係100yen啦。咁佢嘅嘢就真係好多咯。咁我就同大家介紹啦。第一個呢就係呢個量詞。咁就因為我屋企冇啦。咁就因為我屋企冇啦，係啊，所以我就買一個咯，可以做雪糕球或者係個馬卡龍啦。咁就 sorry 啊，我屋企有啲嘈啦，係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呢，就有呢個帽啦。咁呢，我淨係睇啱咗佢呢個圓形嘅帽啫，其實，所以我就買咗嘅隻個。嚇，咁因為呢個我仲未介紹啦，有幾多類啦？咁呢個就係4×9啦，係啦。呢個圓形嘅帽呢，咁其實呢係用嚟做 bento 咯，個餐盒啦，係啦。咁佢哋呢個就有圓形嘅帽啦，4×9嘅雲啦，葉子。個四角形嘅星，五角星呢，呢個都係星，不過係細嘅。呢個就係棒啦，我就要咗好耐噶啦，咁就依家真係可以達到心願咗啦。唔好意思啊。咁呢，呢個盒呢就唔係喺個100yen買嘅，係喺個車衫店度買嘅咯，5×9。呢個呢就係醬啦。其實係個點話呢？都可以話係醬汁啦，係4×9嘅。咁呢袋嘢呢，你就可能話我會太誇張咗啲啦。咁呢個就係喺個書店買嘅，好多嘢，係咯。個白膠漿啦，2×1，可能係誇張咗啲咯，係啦。白膠漿係2×1啦，呢個就係 glue 啦，可以整啲嘢落去啦，係啦。咁呢，呢個呢，就係個自製膠水嘅膠水啦。仲有一個。呢個啦，30 cent 一個啦，咁就買咗5個啦。咁就今日我真係好開心啦。咁點解白膠漿我買咁多呢？咁就因為我要 stand by 住啦，咁我白膠漿好快用晒嘅，唔知點解。好，多謝收睇。